好啦，開始上下石龍拱源泉古道一段啊！睇下嗱，華哥同我可唔可以一腳踩晒上去啊？好耐冇踩過，因為睇下啲體能如何啊！依家咁啊，用啲最輕嘅波石啊，慢慢熬上去，頂唔頂㗎？最輕都頂啊！喂，最輕都頂啊！一開頭已經係喎，最輕都頂腳啊！咁啊不得了啦，即係要熬啊！證明大約應該上到個艇位，大約800至1公里啦。但係要咁樣，可能都800米啊！800米，可能爬呢個波都成15度啊，15、16度有。後段可能有20度添嗰啲。再加上我哋呢啲唔係 XC 嘅車，就更加頂腳。漫漫長路啊！哇！着火啊！隻腳都有啲。發覺你嘅節奏同我唔啱添。係，仲要窄路。都踩緊200幾火上嘅，冇咁斜呢位，可以回一回啊！呢個位回腳可以，同你拉下啲距離先，我唔想煞掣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腳頻快咧，追到華哥要煞掣，好易落腳。嗰位保持翻2個車位好啲。唉，呢個緩啲啊，可以。回一回氣先，尾段好斜㗎，但係我記得呢度咧要嚟降翻個心率啊！咁啊，我有標啊，可以睇到，哇，170黐線！如果呢度170咧，我覺得最好回翻150零。波度啊！哇，好斜啊！觀平嗰啲25、6度嗰啲斜到黐線，但係20其實好斜啊，因為同佢 keep 住你磨。係啊，窄啊佢。哇！個心率去到174，黐線，即係個心肺唔係咁好。唔緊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磨到上去。
我170幾，可能華哥都佢勁過我都160幾㗎，佢都要熬啊！呢啲真係要用啲叉 C 車上好多。好，開始有車啦！呢度要 hold 住個 cadence， 唔可以太慢。去到180啊，心跳。好，回一回先。控制住個心率係最緊要。唔該師兄 ，thank you。好，前邊啊，見到好斜啊，嗰個位，可以回埋呢段。呢度回一回先。咁快？一半啦。呢個位好難，我記得。呢個位開始有彎，呢個位。哇，仲係170幾黐線，咁冇啊，可能挑戰唔成功今次。華哥依家挑戰緊嗰位好難嘅。隻腳唔使停 ，keep 住唔使快，快個心率就會爆。但係太慢咧，就會落腳。好，呢度有回一回。好，180心跳接近，回翻10落去先，去翻170先。用翻啲科學化嘅數據，睇住自己嘅身體去踩。睇下係咪可以成功挑戰？好啊，呢度腳頻都唔可以太慢，如果唔係平衡要嘥好多力。好，呢度惡車啦。唔該，叔叔。好，華哥嗰度又開始辛苦啦。唔該，姨姨，正啊，好刺激，好刺激，刺激啊！刺激，刺激，真係好刺激啊！就到艇咯 ，OK 啊，冇難度其實。科學化數據睇住嚟踩咧，好輕鬆其實。就算佢有難度，但係喺個心率未爆之前咧踩，好舒服。係啊，同埋今日天氣涼，幫到手，唔辛苦。依家160啫，心跳去翻，掂啊，冇問題，輕鬆輕鬆。前邊係新娘艇位，好嘢好嘢好嘢。
但係我都冇諗住追華哥，按自己節奏，今次要。下次咧換翻個輕啲嘅拎，輕翻2磅再挑戰。好嘢，好嘢。今日舒服啊，天氣幫到啊。係啊，輕鬆啊，輕鬆啊。同埋平時今次可以睇住個心率，我睇住個心率嚟踩咧，輕鬆輕鬆。一去到170幾，我即刻回腳。原來唔係最難呢段，係近住尾有一段上嚟嗰度。嗰個少少少斜轉彎。嗰個22度嘅有一個位係見到。掂，搞掂，耶、yeah！